大家好啊，我係惠州盾盤嘅阿雄啊。咁今日咧帶大家睇下一套新盤啦，萬達隔離嘅。因為之前拍翻呢都係二手啦，咁二手有啲可能客戶咧覺得二手可能冇咁靚，要啲一手又係新嘅啦，又唔使點裝修，咁買啲家私家電就可以入嚟住噶啦。我哋今日過嚟拍翻套咧萬達隔離嘅咁新盤，咁而家咧。呢個新盤嘅價錢呢，俾嘅特價房呢係最平嘅，係8999蚊起啦，送埋16電家電啦。咁即係呢個呢，其實價錢呢都係最平嘅價錢啊！即係正常呢，如果話你買呢，好多揀落嚟呢都要去到1萬零幾百啦，即係帶埋裝修啦。裝修嘅標準其實都係比較 OK 嘅，等陣我哋會拍翻俾大家睇睇啦。我哋先睇下樓下嘅情況啦。咁阿雄而家咧就喺售樓部前面啦，咁呢一棟咧就已經係10棟啦，水起完啦。咁呢邊咧呢邊係佢嘅商業街嚟嘅。咁我哋呢個位置咧，佢有兩個賣點係比較好嘅，一係佢嘅學區啦，一係佢嘅商業啦。呢兩個係佢嘅最大兩大賣點啦。我哋先帶大家行下佢呢邊嚟萬達廣場，有幾遠啦？由沿途嘅拍俾大家睇睇啦。而家嘅話係29分啦，我哋而家行到萬達廣場俾大家睇睇啦。呢度整緊路啊，呢一條呢係小區側邊嘅，呢度係直通兒童公園嗰邊去嘅，即係而家喺度整緊。嗱，我哋而家行過去呢，前面嘅紅綠燈嘅位置呢，就係萬達廣場啦。正常行過去呢，應該係喺4分鐘、5分鐘左右啦。咁我哋而家一路拍俾大家睇睇啦。咁隔離小區啲商業呢，其實都已經係全部投入使用噶啦。即係呢邊其實係相對嚟講，入住率係比較高嘅，即係基本上所有商鋪都係投入使用嘅。咁而家係國慶節嘅第一日啦，基本上大家如果話住喺附近嘅，好多都係行路過去萬達嘅。咁主要原因就係呢邊會塞車萬達。所以話行路會好啲嘅。嗱，呢啲商鋪咧，基本上都係做啲美容啦，又便利店啦，又做啲餐飲類會比較多啲啦。因為隔離小區咧，離萬達非常近啦，對面就係，所以話呢度嘅入住率唔會差嘅。嗱，呢度係隔離小區嘅車庫入口嚟嘅。而家嘅話，其實到臨近傍晚嘅時候啦，其實都有人陸續會攞啲水果啊出嚟賣啦。因為等陣啲人落班啊，或者話行過嚟啊，都會有生意做下啦。嗱，呢個就係隔離嘅小區嘅大門嘅入口啦，花城灣嘅入口。當呢個小區咧就稍微老啲啦，即係中意老小區嘅都可以過嚟睇睇。即係物業水平啊，各方面嚟講就會一般，即係稍微會顯得有啲舊啦呢啲小區。但係用嚟住咧，佢嘅舒適度咧又唔會話太差啦，因為呢邊嘅商業配套齊全啊嘛。嗱，呢個就係隔離小區花城灣。呢度前面呢，嗱，我哋已經係睇到萬達廣場噶啦。呢度樓下呢，基本上都係已經全部投入使用啦。嗱，呢度會搞間超市，華一家嘅生活超市啦。由呢度呢，好似啲前大媽啊，或者啲早餐啊，其實都會有嘅。嗱，所以話下面啲商鋪嘅業態其實都係 OK 嘅啊。即係起碼各方面比較齊全啦。嗱，前面就係嗰棟建築就係萬達廣場啦。即係所以話好多人咧住喺度咧，佢係行路過嚟萬達嘅。呢一帶咧已經係到晚上啦，會比較旺啦。而家啲人咧已經係陸續開始擺攤出嚟啦。
呢邊晚上嘅人流量啊係比較多嘅。之前其實我都有拍過一條片呢，話萬達呢邊呢係一定會塞車嘅。嗱，而家可以睇下前面嘅車流量啦，其實已經係比較多噶啦。你好似隔離嘅入口呢邊呢，萬達入口嗰邊呢，一定係已經係塞緊車噶啦。嗱，過咗馬路對面就係萬達廣場，而家嘅時間係33分啦，我哋29分行過嚟嘅，行咗4分鐘啊，4分鐘就到萬達廣場。呢邊呢，其實係人比較多噶啦，嗱，等個紅綠燈都一堆人喺度啦。車嘅話其實已經係非常緩慢噶啦，即係如果話平時咧開車咧，盡量就避開萬達呢邊啦，一定係比較塞車嘅。呢度係營銷中心啦，頭先我哋右手邊就係萬達廣場嗰邊啦。咁呢邊呢，左手邊呢就係學校呢邊啦。呢邊呢就係佢另一個好大嘅優勢，就係佢離學區比較近啦。所以話好多深圳嘅客戶啦，過嚟呢邊佢中意買呢度，就係因為細蚊仔讀書方便啦。雖然話呢個可能對啲香港嘅客戶啊，呢個賣點唔明顯啦，但係我都拍一拍俾大家睇下點解呢個樓盤呢咁多啲深圳嘅客戶過嚟買啦，因為人哋的確係比較方便嘅。嗱，我哋行到呢邊呢，右手邊呢個呢係佢嘅幼兒園嚟嘅，即係小區裡面用㗎，而家係未投入使用嘅，應該都要去到明年先投入使用啦。由隔離呢一棟呢，嗱就係佢嘅頭先介紹嘅大灣一中啦，即係呢邊呢出咗小區嘅門啦，佢隔離就係屬於學校嘅區域啦。咁除咗呢個學校呢，隔離呢對面呢，呢度馬路對面，佢仲有一個培文學校啦，學下培文啦。呢個當時定位呢都係貴族學校嚟嘅。嗱，呢度對面比較矮嗰棟呢，佢就係屬於培文啦。即係呢度行過去呢，嗱我哋而家行過嚟呢，都係分零2分鐘嘅時間就可以行到呢個位置啦。所以話呢邊呢，佢兩大賣點啦，一係就佢嘅學區，一係就佢嘅商業配套啦。所以話好多深圳過嚟嘅對呢兩個賣點呢，都係比較可以接受嘅。咁我哋喺門口啦，即係售樓部門口啦，左手邊同埋右手邊呢，我哋都行咗一邊啦。即係左手邊呢，就係離萬達嗰邊非常近啦，行過去呢，其實都係4-5分鐘可以搞掂啦。所以話呢邊嘅商業配套呢，的確係非常成熟噶啦。即係平時呢，去萬達呢，你行路就得啦，唔需要去其他嘅。兼且萬達係呢邊最大嘅綜合，即係人最多嘅最旺嘅綜合體啦。咁右手邊呢，我哋行過嚟呢，呢邊就係2間學校啦，好似培文咁啦，人哋定位係貴族學校嚟嘅。所以話呢一帶呢，佢嘅入住率呢，一定係好高嘅。即係好多客戶呢，其實對學區呢，唔一定話有呢個需求。但係咧喺大陸呢邊買房呢，其實你學區可以唔用，但係一定要有，因為呢個呢可以令你呢間房呢相對嚟講會保值啲啦，即係入住率會高啲啦，即係相對嚟講會效果好明顯嘅。咁而家呢個小區呢，而家嘅政策呢，其實相對嚟講都係比較 OK 啦，8999蚊起啦。咁呢個價錢呢，喺周邊嚟講，其實都係相對嚟講比較抵噶啦。咁要睇個人啦，因為作為一手房嚟講呢，呢個價錢呢又唔會話太高。但係咧，如果話係但係佢嘅積數咧，而家賣嘅咧，好似你80幾平啦，100幾平啦，同埋120幾平，呢啲咧其實個積數咧係可以相對嚟講揀嘅會比較多啲啦，即係睇個啱唔啱。如果話係中意細積數嘅話，呢邊又冇嘅，因為佢最細嘅都係80幾平啦。我哋先帶大家去睇下佢嘅樣板房嘅呢啲佈局啦，同埋啲裝修風格啦，睇下啱唔啱啦。如果話係對呢邊有興趣嘅，可以話到時私聊阿紅啦，或者話留言都係冇問題噶。我哋先睇下樣板房啦。7棟呢，而家係有2個樣板房嘅。我哋先睇呢一個121平嘅。而家重新裝修咗呢，係多咗鞋櫃啦。嗱，呢個位置門後面呢，呢個位置係多咗個鞋櫃嘅。咁多個鞋櫃實用啲嘅，因為一般嘅家庭呢，你肯定要整個鞋櫃、儲物櫃喺度嘅。咁隔離呢，呢個就係一個空中花園啦。呢度呢，佢要封玻璃，封完玻璃之後呢，就變成一個房間啦。做書房啊、雜物房都係 OK 嘅。由廚房嘅位置呢，
就喺側邊呢個位置啦。廚房咧而家嘅門咧其實都係升級咗嘅，變成玻璃門啦，呢種玻璃門會實用啲啦。由121平嘅廚房嗱，傳統嘅一個型廚房都係夠用啦。咁呢邊咧再入嚟就係佢嘅南北通嘅一個廳啦。咁成個廳嚟講其實都係足夠大㗎，即係如果話係對廳嘅要求唔係特別高嘅，一定要橫廳啊，或者話一定要非常大嘅廳，呢個廳係足夠嘅。咁而家升級咗咧，佢係多咗個背景牆㗎。咁呢個背景牆其實對比隔離呢個牆咧，真係好睇啲咯，多啲色彩啊嘛。咁餐廳呢邊咧，嗱呢邊都係有一個陽台嘅，即係有啲人會將個陽台推出去啦。因為呢邊嘅咧就係睇花城灣嗰邊一個花園裏面啦，即係過咗呢個花園咧，後面就係萬達廣場啦。咁餐廳嘅位係足夠㗎，即係你擺個8人位嘅台咧，喺呢個位置都係足夠嘅，8人台嘅足夠嘅。咁呢邊咧，佢嘅陽台咧，我哋去睇下，主陽台喺呢邊嘅，佢係南向㗎，南向嘅主陽台。呢個陽台咧其實係比較大㗎啦。嗱，我哋而家喺側邊睇過去係比較大嘅，兼且呢邊咧陽台睇嘅係我哋嘅學校嗰邊。即係紅色嗰部分咧，學校嘅操場嚟嘅，所以話景觀嚟講，其實都係相對嚟講 OK 啦，即係唔會話太逼啊，或者話太壓抑啊，即係冇咩睇啦。咁我哋睇翻房間嘅佈局啦。頭先睇咗一個房間啦，裡面嘅話其實仲有4個房間。嗱，我哋睇第一個先。嗱，呢度咧其實房間咧有一個比較好嘅就係佢嘅飄窗嘅位置，其實係做到比較大嘅。呢個飄窗咧係可以成個剝開，即係唔要嘅話係可以打平嘅，同下面啲地板咧全部鋪過去。因為呢邊咧佢係買一套裝一套嘅，雖然話而家全部都係現樓，係毛坯嘅現樓啊，即係買一套裝套，所以話呢邊咧可以打開嘅。咁打開嘅話嘅空間咧就同呢一個房間其實差唔多噶啦，即係相對嚟講會實用啲。呢個房間咧就係通嘅陽台嘅位置嘅。即係採光通風都係比較 OK 㗎。咁睇埋其他嘅佈局啦。嗱，衞生間咧其實材料咧其實都係換過啦，即係起碼用啲材料咧睇起身嚟講質感會好好多嘅，因為而家全部都係裝修升級咗嘅。咁呢個房間咧，飄窗嘅位置建議咧都係可以打開佢，因為呢個係允許嘅，即係唔要直接打開重新整。嗱，主人房就呢個飄窗咧就非常大啦，打開嘅話你起碼多60厘米嘅空間喺度啦。咁你擺1.8米嘅床啊，2米嘅床啊，其實都係足夠嘅。所以話飄窗嘅位建議係可以打開。咁衞生間嘅話就乾濕分離啦，呢個係正常㗎啦。咁121平咧就做咗5房4+1啊嘛。咁同133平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就係我哋睇下133平嘅佈局啦，喺對面。嗱，呢個就係133平嘅。咁呢個朝向咧，樣板房嘅朝向咧，係屬於西南朝向嘅。而家係屬於下午嘅時間啦。嗱，3點幾啦，3點幾咧已經開始有少少西曬啦，即係太陽已經係西斜啦。我哋睇下。入嚟咧，呢邊係有個房間嘅，佢嘅飄窗咧，飄窗嘅位置都係可以剝開嘅。咁剝開咗之後咧，你擺1.5米嘅床，擺埋衣櫃，呢個空間係足夠㗎。咁鞋櫃咧都喺側面嘅位置啦。嗱，儲物櫃，嗱喺呢邊就睇得清楚啦。嗱，儲物櫃喺門嘅後面可以做個60厘米左右嘅儲物櫃喺度啦。咁過嚟呢邊咧就係廚房嘅位置啦。咁呢個設計咧比較好嘅就係。佢廚房咧，嗱傳統一個型嘅廚房，啲儀器灶啊、油煙機啊，全部都係包埋嘅。而家嘅裝修房咧，呢啲都係基本嘅設施啦，都包埋嘅。咁呢個比較好嘅就係佢成個餐廳嘅位咧係比較大嘅，比121平嗰個比較大，比較合理啦。即係喺呢邊整完餸啦，即刻攞出嚟就係餐廳嘅位置啦。咁餐廳嘅位置咧，呢邊仲係帶埋一個陽台嘅。即係如果話唔中意咧，可以推出去，又做成一個落地窗嘅玻璃，整出嚟嘅話就空間會大好多啦。咁呢邊咧，
客廳嘅位置嗱，咁睇出去嘅話，客廳嘅位置其實都係非常大㗎，因為客廳嘅位置咧係133平嚟講嘅話，你一定係可以擺個大嘅沙發啦，又擺個大嘅電視機啦。咁背景牆咧嗱，可以睇到右手邊嘅背景牆咧，其實都係帶埋㗎啦，即係相對嚟講比較好睇。不過呢個單位咧建議買就東南可以穩穩啦，西南嘅話有個問題就係會西曬啦。嗱，而家3點幾，太陽已經係曬到入嚟㗎啦。嗱，呢度睇成個陽台，哇，好曬而家。即係如果話中意啲陽光充足嘅呢個單位真係 OK 㗎嚇。嗱，而家開個窗睇出去，嗱，成個曬入嚟嘅，即係成個陽台都係曬埋㗎啦。兼且呢邊咧，佢前面係完全冇遮擋㗎，完全冇遮擋，所以話嗱，成個陽台曬埋嘅，前面係冇遮擋嘅，視野係非常好。即係中意啲陽光充足嘅，哇！呢個真係足夠啦，足夠曬啊！即係喺度曬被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唔需要話攞出去咩屋頂嗰邊曬啊，唔需要，喺陽台足夠㗎啦。咁我哋睇翻房間嘅佈局啦，即係頭先睇咗一個啦，裏面其實仲有4個嘅。呢邊咧所有嘅設計咧，嗱，呢個係我哋嘅公共衛生間啦，乾濕分離嘅。佢所有嘅房間嘅飄窗咧，其實都係可以撥開嘅，呢個係設計得比較好嘅，即係空間嚟講啦，比較細用啲，即係你擺1.5米嘅床，擺埋個衣櫃，人哋都唔會話太逼啦。嗱，呢個係冇飄窗嘅，佢係連到陽台嗰邊嘅。咁呢個咧就係佢嘅空中花園啦。呢個空中花園係比較大㗎，比較大嘅，太陽都曬入嚟嘅，要封玻璃，上面要封玻璃，由成個窗咧做落嚟咧，你可以做個書房啦、雜物房都係 OK 嘅，因為已經有5個房啦呢個。咁主人房係帶個套間㗎，即係正常嘅乾濕分離啦，呢啲係最基本嘅設計啦。咁呢個房間咧，佢係頭先都有介紹啦，屬於西南㗎。嗱，而家都係成個陽光睇到曬入嚟嘅。即係如果話中意啲陽光充足嘅、溫暖啲嘅，咁揀西南，絕對係陽光充足㗎啦。前面係冇遮擋嘅，嗱，太陽都係曬入嚟嘅，藍天白雲。呢個戶型咧，即係相對嚟講係成個咁多戶型裏面啊，陽光最充足嘅一個啦。下午已經係咁曬啦。咁如果話係中意大積數嘅，咁呢幾個其實都可以睇睇嘅。我哋拍翻另外2個戶型俾大家睇睇啦。而家嘅話係8棟嘅樣板房啦，呢個咧係142平嘅。其實142平咧同133平咧7棟嘅樣板房咧嘅格局咧係差唔多嘅，即係可能整體嚟講咧會個空間啊會拉大啲啦，廳會大啲啦，陽台啊各方面嚟講都有變動啦。但係整體嘅格局係差唔多㗎。咁入嚟咧就係呢個房間啦，同133差唔多，都係飄窗嘅位可以全部撥開啦。咁你再入嚟咧，呢邊咧就係佢廳嘅位置啦。廳嘅位置咧，頭先同133平咧，佢都係大陽台啦。不過呢邊睇出去嘅就係木馬湖嗰邊啦，就景觀咧會稍微好啲啦，即係睇花園啦。陽台都係足夠大嘅。咁而家咧都係會做翻個背景牆啦。由呢邊咧廚房嘅位置咧就會比頭先嘅空間大啲啦，即係客廳同埋餐廳呢邊都會大啲。即係可能話廚房啊各方面嚟講舒適度啊會好啲啦。142平嘅呢個大積數係做咗5房，又做咗2位嘅。咁呢邊咧餐廳嘅位咧，佢對出去咧都係睇花城灣啦，即係萬達個方向啦。即係呢個咧，如果話唔要咧，其實都可以推出去嘅，做成個落地窗嘅。咁另外4個房間咧，同133平嘅佈局係一模一樣嘅。就係呢邊咧係洗手間嘅位啦，公共嘅洗手間啦。咁呢個房間咧，飄窗咧都係可以成個撥開嘅。咁呢個花園咧，所有嘅飄窗都係可以撥開嘅。嗱，呢個就係房間咧，就係連到我哋陽台嗰邊噶啦。主人房嘅嗱，呢個窗台咧都可以打開嘅。呢個比較好嘅就係主人房咧，呢個係睇花園㗎。即係呢個係東南向嚟嘅142平啦。頭先133平咧，佢係西南向，所以比較曬。咁而家咧係東南向，下午咧其實就唔會話曬入嚟啦，陽光就比較好啲啦，即係早上嘅太陽啦。咁樣板房咧，我哋就拍咗3個啦。其實仲有一個嘅，但係嗰個咧關咗門，所以話冇拍到86平嘅。
呢度咧最細嘅積數咧係86平嘅3房2衛啦，咁最大嘅積數咧係142平嘅，做咗5房嘅。咁即係3房啊、4房、5房其實都有嘅。即係如果話產品線會比較長啦，即係適合各種人士啦。即係如果話需要嘅，可以過嚟呢邊睇睇。咁花園嘅話，我哋拍俾大家睇啦，因為呢度咧已經係交咗樓嘅，花園嘅已經係全部建好噶啦。嗱，綠化咧各方面嚟講已經係全部都整好啦。即係我哋拍一圈俾大家睇睇啦。嗱，呢啲綠道啊，其實全部都整好噶啦。舒適度嚟講，其實呢個花園呢，如果話晚上啊落嚟散步啊，即係轉一圈啊，你行個20分鐘左右呢，其實都係冇問題噶啦。因為呢度呢，佢啱好一個圍合式嘅，上面有完全人車分流嘅，舒適度嚟講係比較 OK 噶，即係唔會話太差啦。兼且而家已經係現樓嘅狀態啦，其實好多人已經喺度入住咗嘅。所以話，如果話中意啲現樓嘅，可以睇過嚟呢邊嘅。Hello， 住過嚟這邊了嗎？沒有，我來幫他放個東西。哦，放東西是吧？好的。因為呢個小區呢，其實已經係好多都已經係入住咗嘅，即係好多以前嘅業主啦，即係搬埋呢邊啦。呢邊嘅話，其實好大嘅優勢呢，有2個啦。咁啱好喺度拍俾大家睇睇啦。最大嘅即係我大多數嘅以前嘅業主買呢度啦，好大嘅原因呢，係隔離有個學校啦，兼且呢度嘅學區呢，佢目前嚟講喺呢邊呢係最好嘅，所以話好多深圳過嚟嘅呢邊嘅佢係買嘅係學區嚟嘅，即係有需求啦，即係啱好係呢邊嘅西區一小啦，即係書包房啦。嗱，隔離嘅話佢係隔咗一線，圍牆都唔算啦，呢個就係一中啦，大亞灣一中嚟嘅，所以話呢邊呢，其實好多人呢睇啱嘅係佢嘅學區嚟嘅。呢個呢係深圳過嚟買，好多客戶呢睇啱呢一點，有需求先買呢邊嘅。咁另外一個呢，就係佢嘅行過去萬達廣場嗰邊非常近啦。正常行過去呢，我行過去呢應該係3分幾鐘、4分鐘就要行到萬達廣場嗰邊啦。嗱，我哋而家行到呢個位呢，呢度其實仲係屬於小區㗎。呢條路呢仲屬於小區嘅，即係平時散步啊、運動啊，呢度都係 OK 嘅。咁呢度落去呢，呢個操場呢，佢就係屬於大亞灣一中㗎啦，即係學校呢邊啦。啊，就係咁隔開，呢邊就係一中㗎啦。所以話如果話平時啲細蚊仔上學啊，就喺呢度行出去，由出咗呢個門，隔離就係校門㗎啦。所以話讀書方便啦，有需求啦。呢個就係標準嘅學區房啦。即係讀書方便啦。咁第二嘅就係好大嘅優勢，就係佢離萬達非常近啦。即係下面啲商業啊，基本上投入使用啦。你行到萬達廣場綜合體嗰邊，因為萬達喺灣區裏面咧非常有代表性嘅，即係人流量最旺一個綜合體啦。所以好多人都中意行過萬達嗰邊。咁而家呢個樓盤咧，佢嘅價錢咧，佢俾嘅活動價即係有啲特價啦，即係啲天地樓啦，即係2、3樓啊、4樓啊啲。或者話啲頂樓啊，啲樓層一般嘅攞出嚟做特價啦，最平嘅係8999，唉，唔差過1蚊啦，9000啦，即係9000蚊起。咁呢啲係特價嚟嘅，即係如果話你揀啲中間啲嘅靚啲嘅房源呢，其實都要1萬零幾百嘅。所以話呢邊呢，其實價錢呢，佢都係比較堅挺嘅，因為呢邊嘅位置呢，佢的確佢嘅賣點非常明確啦。所以話，如果話你考慮嘅係配套嘅，中意啲比較旺嘅，咁呢度呢其實相對適合啦。咁如果話係唔考慮學區嘅，咁呢邊嘅優勢又少咗啲啦。即係起碼佢嘅商業配套都係 OK 嘅。咁格局嚟講呢，呢邊嘅格局其實係比較實用嘅，就係飄窗可以打開啊嘛。咁而家嘅話，國慶呢，佢係送埋啲家電啦，16件家電啊，即係有興趣嘅都可以話私聊下。阿紅啦，到時算翻個實體嘅價錢俾大家睇睇啦。因為呢邊呢係現樓，即係如果話買嚟住呢係完全冇問題嘅。因為呢邊嘅配套呢又係真係成熟咗嘅。咁呢一期嘅穗禧園呢，我哋就拍到差唔多啦。即係如果話對呢個樓盤呢有興趣嘅，都可以私聊曹生嘅。因為其實10零分鐘呢，好多細節係好難講得好清楚嘅。即係如果話拍得太長呢，又顯得有啲囉嗦啦。
咁重複下佢嘅政策啦，即係而家話特價呢係8999蚊起啦，仲送埋啲家電啦、家電套。即係如果話你好啲嘅樓層呢，即係基本上都係1萬零幾百可以搞掂啦。咁呢邊呢，其實相對嚟講，佢嘅主要賣點頭先都總結翻俾大家啦，得兩個學區係佢嘅主要吸引深圳嗰啲客戶過嚟啦，同本地客買呢邊，因為呢邊呢，佢入住率高呢，主要嘅就係佢學區嘅原因啊。咁第二個嘅就係佢嘅商業配套，咁我哋行路去萬達呢，都係3-5分鐘可以搞掂嘅，的確唔需要揸車，相對嚟講比較方便。呢邊嘅商業配套呢，喺未來一段時間呢，一定係最頂級嗰批嘅，所以話呢邊嘅商業配套齊全啦，呢兩個就吸引咗好多客戶過嚟呢邊啦。雖然話佢比起嗰啲咩6-7千蚊嘅啲樓盤啊，啲價錢嚟講，佢貴啲，但係呢啲貴呢係即刻買即享受嘅，人哋又係現樓嚟嘅，所以話就睇啱唔啱自己。即係如果話各方面係可以接受嘅，覺得 OK 嘅，其實建議嘅話可以過嚟現場先睇，因為睇樓你要先睇，你先知啱唔啱自己嘅。即係真係10零分鐘嘅視頻，你就想介紹得到好清楚，呢啲其實好難嘅。即係如果話阿紅喺度現場介紹呢，正常一個客戶呢過嚟睇樓呢，我哋起碼都要個零鐘先介紹得清楚嘅。所以話你10零分鐘呢，只能話大概介紹清楚啲基本嘅嘢俾大家睇睇啦，做個參考先。咁如果話覺得阿紅呢啲風格呢，各方面嚟講都比較啱嘅，或者話有咩需要改進嘅，記得留言翻俾阿紅啦。阿紅都會根據大家嘅會調整翻。因為而家呢，每種風格呢，其實都係有唔同嘅效果啦。所以話如果話係有咩意見呢，記得留言翻啦，或者話私聊阿紅都係冇問題嘅。阿紅都希望話吸取大家嘅意見啦。咁如果覺得阿紅係各方面嚟講都係做得比較 OK 嘅，記得訂閱翻阿紅啦，點翻個讚啦。咁起碼阿紅睇到大家都有留言啊，或者有點讚啊，其實呢啲對我都係一個非常認可一個行為啦。阿紅都覺得非常高興嘅呢種。咁今期就拍到呢度啦，我哋下期見啦。